今個禮拜六就係情人節啦，所以就教大家整呢個生朱古力啦。材料就有牛奶朱古力、黑朱古力、牛油、鮮忌廉同埋可可粉。首先就係將啲淡忌廉加熱，記住加熱嘅時候要不停咁攪，如果唔係佢就會黐底噶啦。加熱完嘅淡忌廉就可以倒落啲朱古力度，記住要等一陣間先攪，因為要令所有朱古力都平均受熱。等咗一陣之後就可以慢慢咁攪啲朱古力，但係記住千祈唔好一口氣咁攪喎。如果你攪得太急嘅話呢，佢就會出水噶啦，所以一定要慢慢咁攪。啲淡忌廉同朱古力攪勻咗之後就可以落牛油，之後攪溶嘅牛油就可以噶啦。用一個鋪咗牛油紙嘅盤，然之後放晒啲朱古力落去。鋪平咗啲朱古力就可以放落雪櫃，雪到佢哋硬身就可以拎返出嚟。之後就喺朱古力上面灑上啲可可粉。灑完面頭嗰陣可可粉就要起咗個朱古力佢，起完之後再灑可可粉，之後就可以切返自己中意嘅大細。切完之後記住將每一邊都要沾上可可粉，染完啲可可粉之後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就嚟到情人節啦，既然咁簡單，就快啲整俾你嘅另一半啦。希望呢個食譜會幫到你哋啦。